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你開始，我開始。hello，有咩形容？係咯，係咯，點解你喺度？係啊，自我介紹先，自我介紹先，好緊要。雖然啱啱打咗出嚟啊，係啊，已經彈出嚟。係啊，彈咗出嚟啦。我哋而家好高科技啊！嚟好似啊，係 hello。我咪叫大雄。哇！有咩有啲咁嘅嘢㗎？係咯，我唔係咩啊？我咪叫大雄嘅咩？係咯，我唔係叫細修嘅咩？當唔係叫男神嘅咩？係咯，鬧實度嗰個成。我係睇到星視啊！正經啦！大家好，歡迎收睇《好想大聲講新花》第6集。係啦，第6集。係啊，咁第6集。係啊，係好，居然捱到第6集。我哋今次就講新番嘅。係啊，就係4月嘅新番。係啦，都係啲熱門，比較熱門嘅。係啊，暫時比較熱門啦。唔講話係咩住，不如開始第一個先。係咯，第一個先啦，我哋第一張圖先啦，第一張圖先啦。開波啊！最熱門呢一套冇。High Free 青春波紋係啦，承接又名高校男隊，承接上個節目係坑開情報室，我哋講呢個高校男隊。高校男隊啊！差啲俾星視講晒啲劇情啊！係啊！真係講起真係嬲啊！真係星視要場外抗議先停。係咯，星視都差唔多。咁點解拉住隻連裝炮仗咁解？係啊，帶翻去先。回應翻男隊。帶翻去先，係啦。咩啊？好啦，我哋下張圖啦，我哋。下一張圖。下張圖啦。係啊，嗱呢張我私心 cap 嘅啫。私心 cap。蘿莉啊，蘿莉啊！啱啱星視嗱，如果啱啱有睇咧，星視都講咗。如果唔啱啱入嚟嘅都講下啦。咁樣青春呢個青春波紋又名高校男隊咧，咁就係呢個大家最初呢個係原本係一個好輕鬆日常嘅百合番嚟嘅。咁咧途中呢兩位就係個主角啦。咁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女主一同埋基友一。係啊，女主一基友一。咁樣就呢度就係講佢哋細個嗰陣見到啲男隊，哇，好開心，好興奮，立志要做艦長。好啊，可以下一張我哋。下一張啊，呢張圖咧，呢隻就係大和號啦。哇！係啊，好靚咧。哇！得咩？前面有個 K117。係 K117，但係呢個時候咧，大家好覺得奇怪，嗰位正常唔應該有個男名嘅咩？係咯。啱啊！呢個完全係好似係一個型號嘅兩。呢個係一個型號嘅，呢個係一個大和型嘅型號嚟咯，即係大和嘅型號喎。咩唔係啊？因為正常程序咧，隻船上面嗰個位印咧，應該係印嗰個船名嚟嘅。即係至於呢個位應該印個大和兩隻字上去嘅，唔係印 K117嘅。K117點解啊？大和嘅型號咯。可能因為大和有版權咧，就係咁啦。大和有版權。二戰有版權原來。有版權。武藏嚟 Mick。武藏嚟，好武藏啦！我哋遲啲話武藏噶啦，好啦，我哋有觀眾講武藏。係啊，我哋再落下一張圖啦。大家記住呢度係一個好正常嘅青春日常爆翻嚟。係啦。係啊。正走我哋個樣先。呢個我哋想俾觀眾睇下句嘢。係啊，呢個就講話啦。佢哋終於好成功咁樣入校啦。咁就兩個都做咗船長啦。咁樣就係啊，兩個都做船長嚟㗎，兩個。即係其實不如介紹下個背景先啦。介紹下背景先啦。因為首先呢個日本咧就係因為地殼冇記錯係地殼移動，所以搞到佢係因為唔係可燃冰拔晒之後陸沉咩？另外就記錯咗。Vicky 講話係地殼移動，地殼移動咩？然而有啲人講話係我覺得第2集講係可燃冰。係啊，可燃冰就即係總之就係日本陸沉咗啦。係啦，總之就半上升，浸咗半個城市咁樣啦。之後咧，所以要依靠水運啊，水嘅運輸船啊，或者係喺水軍事方面會得到一個大啲嘅發展。係啊，咁就培養。就會令到特登喺呢方面培養到啲即係培養船員。係啦，船員咁就為咗避免各個敏感啦，所以就培養女人啦，就唔係男人啦。咁就向世界宣示日本無意宣戰嘅，做一個拎嚟自衛嘅啫。係啦，咁就所以就點解會培養班女子高中生去做艦長船員啦？咁呢度都講咗啦。而家佢呢個世界入面呢啲船咧就係話實現咗大部分實現咗呢一個現代化改修自動化啦。咁但係咧就即係雖然佢入面都仲有啲二戰艦噶嘛，係啊，咁就實現咗半個實現咗自動化，咁所以就連高中生都可以識揸艦。冇啲二戰艦咧，根本就吸引咗你睇到佢睇。
一定係咁樣。嗱，其實咧最初咧，其實佢好似連男都冇講嘅，佢呢套係完全係覺得係一套日常爆花㗎。佢連個宣傳背景都係個陸地度，陸地跟住後面有個海邊咁樣樣㗎。要俾 surprise 死啊嘛！所以咪就話咯，我哋係啦，咁咧都係見到啦。呢度係即係啲艦咧都係印住 Y467啊、Y50、Y459啊、Y211 啊、Y212咁樣樣嘅，都係印翻型號名，唔係印船名嘅。成排列喺度。係啊，成排喺度。呢排記得楊艷瑩嚟㗎。楊艷瑩。啱啊！我有 cap 到冇，我聽到冇。同埋咧呢套嘢咧，大鑊係藍色，武藏係紅色㗎。我哋可以落下一張，我哋。再落下一張。下一張嗱，呢隻就係嗰隻叫咩伯爵號？咩伯爵號？係啊，你問我係咩？美軍艦嗰隻德國艦嚟㗎，德國艦嚟㗎。德國艦嚟㗎呢個係。德國嗰個。德國嗰手艦。德國嗰手艦。你考起我喎！金色頭髮嗰個。真係求鳩其啊！搞錯，我哋唔可以咁求其啊！我哋雖然我唔記得咗。嗱，呢唔使理啦。即係總之呢隻係一個德國嘅艦啦，所以可以見到咧，德國艦咧都照樣係印型號，唔係印船名嘅。咁解咗開貨呢個就係OP 嚟㗎。呢個係第二集打到中途㗎啦，咖喱羊好似。哦，呢個第二集啊，第二集嗰度嘅德國。斯佩海軍上將號，唔該晒，唔該。其實係咪真係打仗㗎？其實呢度我自己睇咧就似係咩？就係似佢隻船有個人走佬做逃兵，咁樣就見到主角隻艦，即係主角隻艦叫晴豐號啦，考慮卡姐。咁現實上係冇呢隻艦嘅。呢隻係停留喺藍圖嘅艦嚟，因為佢當佢未做完之前咧，日本已經輸咗啦，同埋日本都冇資源做啦。咁就因為係講話佢有個逃，應該我估計啦，就係有個逃兵走出嚟，咁佢追個逃兵。咁但係佢中途見到晴豐，以為晴豐會接收佢，跟住打埋一份。跟住就點知，跟住最後晴豐就以為人哋都係嚟追打佢啦，咪打翻轉頭啦。咁啊中途發現咗個女仔，咁就衝去救佢，咁啊真係結果真係救咗佢啦。係啊，我哋可以再落下一張。順帶一提，呢個係衝出係衝出啦，咁快呢張嘅？咁快呢張？呢個係啊，呢個啱啱上個節目星史提督講過嘅呢個強力嘅協力啊！我哋有咩啊？防衛省海上幕僚監部總務部總務課廣播室。海上自衛隊第一術科學校、海上自衛隊第二術科學校、護衛艦庫拉瑪，即係有呢個自衛隊神奈川地方協力總部，係咪覺得好勁咧？其實上季機仲勁嘅，好似冇記錯有好似6、7唔係7、8個㗎。係啊，嗰套咁嗰套係一個勸你入伍嘅宣傳片嚟㗎嘛。你睇完之後好想入伍㗎，真係。不過都可以證明到其實呢套咧，啲軍事集你如果你想揾到一啲錯處咧，都要有難度，因為咁多協力幫助佢嚟整呢個動畫，全部都海戰專家嚟㗎。係啦，仲有隻護衛艦俾你，仲有隻護衛艦俾你喺睇佢入面啲內環裝設計喎。係啦，幾難揾錯處真係。咁就可以第二張。咩都俾先講晒啦。係咯。呢度可以有多少少嘢講嘅。咁話説咧，喺開播前我唔記得1個鐘2個鐘，即係開播之前第一集開播之前啦。咁海上自衛隊咧，忽然之間喺 Twitter 度咧就 send 咗條 tweet 就叫大家睇套嘢。跟住啲人就嗰陣時開始覺得諗緊啊，點解無啦海上自衛隊會幫手宣傳一套百合日常番嘅咧？我哋可以下張我哋。呢個繼續講翻啦。斯佩伯爵號，我有。其實呢個界面有冇啲熟悉嘅感覺？係啊 ，key 咁，即係一排一排咁樣排水啊，船長啊，船服啊，船長機關啊，呢個食水量啊，出力啊，速度啊，兵裝啊，裝甲啊，排幅嘅感覺好似係咯。或者話呢度可以吐槽，或者係滲透一下咧。佢哋唔會係呢部 pad 嚟㗎嘛 ？pad 嚟㗎，呢部 pad 嚟㗎。部 pad 啦咁啊，部 pad 裏面唔會係全部艦嘅資料都有齊晒，或者係佢而家喺一個公海上面喺度上緊網啊。勁咯！嗱，呢個佢又講翻，佢呢度有講過佢斷晒網㗎啦。係啦。
但係你已經係不能連上去呢個國際網絡啦。佢中學生嘅有嘅 pad 可以有齊晒全部男嘅資料，好正常喎。咁你啲男呢啲都有百科全書啦。我覺得呢個正常啊，同埋男你鎖得到噶嘛，同埋有啲同型 spec 噶嘛，即係你分型好咪得咯。嗱，首先呢個係德國男，呢個係外國男嚟。你 wiki 都 wiki 到啦，何況佢哋都話上冇網咯。你已經 down 晒落嚟冇 WiFi 㗎，down 晒落嚟啦，所有 data。嗱咁德國同日本有好國嚟噶嘛，係咯有國嚟噶嘛，咁都可以有嘅，係咯。咁都俾你掹到。唔係咁同埋始終，我覺得即係你一部 pad 拎上laptop，就正常呢啲，我覺得會有嘅。你唔好睇小佢用漫遊上網。好，俾你贏，下張。好，我哋再下一張。嗱呢度都啱啱嗰張啦，再講多兩句，都想講翻喺呢度學嚟。啱啱嗰張都想講翻，就係佢呢套嘢咧都係好即係都好認真嘅，即係同你講話啊，一隻艦咧有啲 spec 咧齊晒俾你睇啦。咁呢度咧就係想講隻喵，呢就係56係隻喵嘅名嚟嘅。啱好似人叫佢用56喎。啊，講起56，諗起邊個咧？係啊，FF 三本。係啊，姓三本嘅。係啊，姓三本。三本家嘅貓啊。即係其實可以講埋後面，其實仲會其實官方係其實一個已經將呢個變成一個做成一個梗。佢後面係有將女主將隻貓搬咗上船，之後將佢名為大艦長。係啊，以前呢個好明顯係官方係特登有意咁樣，特登有意咁做嘅，係咯。然而三本做咗一個驅逐艦嘅大艦。就係咯，唉，真係，係啦，咪都玩，都叫做有玩嘅。始終嗰個人呢隻貓嚟，緊一下啦，緊下咯，係咯，係咯，我哋可以再下一張。做咩出翻我哋啊？啲字做咩啊？喂，我哋要係我哋要呢張啊！遮到啲字啦。嗱，呢個就係成套劇入面最關鍵嘅人物嚟啊！呢個就係晴風號嘅教官啊，古裝老師。係啊，古裝老師啊，我哋可以落下一張。繼續下一張係啊，我見到嘅會係一個出色嘅航海員。呢度係講佢話，即係呢度係佢即係叫班會咁樣咧。第一日見面班會咧，就佢呢個古裝老師就同佢講話：我希望將來見到你哋係一個出色嘅航海員。好特登咁遮住咗隻眼。係啊，好特登遮住咗隻眼。呢個係 close 咁樣啦。再下一張嘅貓嘅關係。想點咧？突然間變咗，突然之間變咗畫風喎，喂！變咗畫風，神情唔對路，神情唔對路喎，眉頭就發現唔對路，係咯。眉頭就發現劇情，發現事情不簡單。係咯，點解係咁嘅咧？其實我哋唔知，係咯。不過我哋可以估下。係咯。點解會咁樣樣？係俾人控制咗啊？變咗另一個人啦？係孖生姊妹啊？定係？定係俾鬼上身啊？俾鬼上身，俾鬼上身。開估啦，我都想開係咯。不過咧，我哋等下集。係啦。嚇！因為咧，呢套嘢又冇原作咧。呢套嘢係原創嘅，呢套嘢係講任何一個爆點，任何一個伏筆都要自行，即係自行推測。係啊。自行，即係佢呢套嘢點解咁爆咧？呢套又會同咩比咧？會同呢個學園孤島比嘅。你覺得佢會係？佢係完全一個學園孤島嘅行銷手法，但佢做得比學園孤島更徹底。因為學園孤島有原著嘅，你會知你原作黨知發生咩事，但係呢套冇。呢套伏筆咧係真係伏嚟嘅，真係伏嘅呢套，唔會知道真相嘅，真係唔會知真相呢套嘢。我哋可以再落下一張，我哋。咦？下一張，我哋可以落下一張。係啊，炮擊嚟自原島號喎，原島號就係啱啱個教官錯嗰艘艦啦。咁呢艘原島號，我想講咧，其實呢艘係艘新型嘅。即係點啊？佢個教官反佢打鳩佢啊！係呢度係講劇情係講話個教官，即係佢哋遲到，咁啊教官就追住嚟打，班人仲好天真無知咁以為咧，佢哋因為遲到俾教官罰做演習，咁啊即係打佢。點知咧對方係理真嘅，話炮越嚟越準啊，逼佢反擊咁樣樣。我哋可以落下一張我哋。係啊，呢度就講啦，晴風號咧，終於咧就頂唔順啦，開咗發模擬彈頭嘅魚雷過去原島號度，咁咧個啱啱古裝教官咧就走咗去報翻俾嗰個海上保安廳，咁就話啦，受到晴風號襲擊嚴重受損。我呢度真係想講翻咧，原島號咧係一艘現代嘅巡洋艦嚟嘅。
現代巡洋艦係啊，即係二戰之後先出現嘅艦種嚟㗎，仲要係幾新型添嘅。你會俾一隻二戰洋艦型嘅驅逐艦打到大破鎖。呢個有謎點啦，其實後面有冇 cap 張魚雷？呢度好似冇。冇啊，咁而家講啦，不如係啦。講翻佢點解受到咩攻擊咧？就係個晴洋唔係晴豐號嘅魚雷攻擊。晴豐號當時咧，佢話要發射嘅魚雷咧係一個模擬彈頭嚟嘅，即係演習用嘅。係啦，正常應該掩飾彈嚟嘅啫。係啦，然之後個彈頭係紅色嘅，然之後又冇啊，真係射出嚟係彈係掩飾彈嚟嘅，但係你又話沉咗咗。然而彈頭係紅色嘅。古裝教官話啫嘛。有人咧，即係有啲網民咧就發現係個二戰裏面紅色彈頭係代表住實彈嚟嘅。唔係，佢話佢打出嚟之後唔係紅色咩？可能 BD 爆係唔係打出嚟同打出之前都係紅色嘅，都係紅色。即係其實本身個彈係俾人特登係有意換咗，係啦，換咗有意係紅色嘅啦，定係或者係順便俾人屈？可能你要等 BD 係因為有啲咩陰謀好明顯地係俾人屈㗎啦。其實佢成個故事就同你講佢俾人屈㗎嘛。即係咪係喺第三方面唔係個教官想屈佢哋咧？哦，但係唔係喎？你睇翻喎，係個教官先開火嘅喎。係真係個教官係換佢原來。係個明顯咧，教官上過隻艦㗎嘛，要換月亮有幾難咧？咦？俾你 get 到喎。係咯。我哋可以再落下張。我喺呢度又可以暗一問我哋畫面先，我哋。呢度就話就呢個已經第2集啦，咁樣呢個就女1號仲好天真無邪咁樣就話啦。雖然佢哋話我哋叛變擊沉咗原島號，但係我哋要同佢解釋清楚，解釋條毛咩真係。即係點啊？佢哋做咗嗰啲，即係變咗係啊，即係變咗叛徒咯，即係四處流蕩咁樣啦。但係即係心諗你咁樣呢個情況第一件事啦，快啲走路啦，仲真係同佢解釋清楚，鬼信你咩真係？你又真係射咗粒魚雷出去啊嘛？呢度值得提嘅就係裏面有個角色咧係專進行 FF 嗰個係有個角色咧嗰個喺旁邊咧不停嘅 FF 係啦，不停嘅 FF 聽到佢哋話發咩學，即係每一句嘢都可以 FF 咁滯。發咗半年咧，即刻喺度模擬緊對面係信唔信我哋啊？然之後即刻就喺對面又反應到係。佢點會信我哋啊？咪係咯，冇錯啦，都信我哋啊，都沉咗啦，係咯，佢哋要打啦，咁樣。呢個角色係天真的菜。係，但係呢度又繼續講啦。其實咧，佢個副艦長咧一直都係堅持，即係叫個艦長，即係叫女1號咧，千祈唔好開炮，走佬就算，走過去翻去會合咗先，慢慢再解釋。但係點知佢咧個艦長咧第一次好死唔死又開咗發魚雷，跟住呢度又係對住嗰個對住嗰個伯爵號又係無啦走去開人炮，唔知做乜鬼嘢。即係講其實兩次都係對方先開火嘅，但係以晴豐號嘅速度其實應理論上比得過嘅，即係佢 engine 成日壞。但係以佢嚟講，其實理論上比得過嘅，同埋敵方炮火都唔係真係密集到咁嘅樣。驅逐艦啦咁啊！驅逐艦最叻係咩？速度走佬噶啦嘛。咁但係佢又死唔走佬，死留喺個戰鬥海域度，又死都係同人打。所以有時我覺得你成件事係雙戇鳩啫嘛。係咯，即係原島號咁樣，你理佢走到噶嘛你？八字形走之字形走咪走到咯。咁你做咩要開魚雷啊？因為佢係一開頭係唔知道乜嘢都唔知，仲想親教官噶嘛。咁係啊，教官佢玩啫嘛。唔係喎，佢嗰度艦長係因為佢係越嚟越即係個炮擊嗰個着彈點越嚟越近啊嘛，所以迫於無奈，佢話唔想有船員受傷要開炮啊嘛。真係有講話舉白旗添，仲係啊，舉埋白旗都仲開炮，對面仲喺度開緊炮。但係你正常海戰舉白旗，你唔係淨係舉白旗啊嘛，你要熄埋引擎噶嘛。呢方面咁我諗到啦，咁對面架艦係邊個喺度發緊炮？佢上面應該有船員噶嘛，咁啊係嗰堆船員發炮啊，定係裡面得一都話自動化咯？哇！自動發炮，都話自動化咯？可能打無人艦。
呢上人加拉嘅根本就係佢啦呢邊嘅晴空艦咧，仲喺度用緊人手魚雷啊！值得一提人手魚雷，啊，而嗰邊已經係可以自動瞄準，仲要係可以發聲號令咁，可以教到越嚟越準嘅。唔係咁佢上彈都自動上啦，已經唔使有人上啦，自動上自動上啊。咁其實點解仲要訓練佢哋班人車？唔係咁，你點樣自動化都唔會話真係完，即係好似飛機自動航行咁樣，你都唔係真係自動航行，你都有個人望住佢噶嘛。唔係真係，但係你啊嘛係，但係飛機嗰個係你真係望住佢噶嘛。飛機可以唔使要人，飛機可以唔使佢，但係你要望住佢噶嘛，佢唔係真係全自動噶嘛。你可以俾佢全自動㗎，你信唔信得過呢個筆嚟？係咯，唔係即係佢個全自動係唔包括應付突發情況噶嘛。係。咁佢點訓練班咪就係訓你要應付突發情況咯？點知就係佢應付得咁差啊嘛？其實呢個都陰謀嚟，即係揾呢個嚟做艦長咧，正義感滿滿的，又熱血，又開朗活潑咁樣，又好明顯地一定會開炮反擊。唔係嗰種日常嗰種熱血套路，係見到佢咁有心，所以先俾佢嗰種套路嚟。係咯，即係見到你有心，係咯，即係見你咁有心，唔知你一定反擊，揾你網過橋，係啊，我哋可以再落下啫。做咩無啦又出發嘅？白雪點解咁文嘅？白雪點解咁文嘅？白雪咁文嘅？呢個仲要，喂呢個好小碌嚟㗎，個掌舵手。白雪有雙馬尾啊！耶！三人真哦，呢一套動畫係充滿陰謀。係啊，呢度又係繼續講佢呢個動畫嘅幾咁嘅考究啦。左舷60度距離3萬，斯佩伯爵號正在靠近。左舷右舷60度，即係邊度？呢度咁上下，距離3萬。係，或者如果係有睇過啲好似歷史紀錄片啊，佢裡面艦嘅指揮都係一樣喎。係啊，都係咁嘅樣。係啊，所以呢套嘢可以睇得出何其認真，其實係啦。或者再睇翻後面啦，再下一張後面嗰啲後面嘅望遠鏡啊，做啲嗰啲通訊機、通訊設施啊，都全自動軍艦，只不過反即係完全係根本係影咗相，然之後畫出嚟。係啊，根本就對住嚟畫嘅。可以話用咗幾多心機，所以唔係點會隻驅逐艦俾佢？俾啲模型嚟啫嘛，隻隻都一樣嘅。嗱，咁佢都要知道有幾多磚先可以畫到咁多磚出嚟㗎。咁實景呢啲嘢實有嘅，所以咪有隻護衛艦喺度俾你做參考咯。做參考就係啱啱嗰架咯，時不時都有一嗰架啦。有一架艦協力㗎嘛，有架驅逐艦協力。係咯，我哋可以再落下張。我哋加快少少速度啦。呢個第2集咖喱羊作戰之後，係咪要食翻咖喱先？呢個就特登 cap 嘅咖喱圖嚟嘅。今日先咩啊？嗰集好睇㗎，咪咖喱羊嗰集好睇咯，咪就係嗰集咯，咪好睇咯，咪好睇咯，啱啊，冇錯啊！哇，呢張但係特登 cap 嘅呢張。呢個趴喺度聞咗個女仔，就係由呢個斯佩伯爵號走出嚟嘅逃兵女仔嚟嘅。咁咧就俾我哋呢個非常之熱血、非常之有行動力嘅艦長救翻。咦！突然間望到你有冇諗到啲嘢喎？咩啊？其實個陰謀會唔會就係個教官其實係有個組織喺度，然之後咧狗頭蛇個狗頭蛇啦，狗頭蛇咧就掌握咗一種可以控制到嗰種半自動化嘅艦嘅能力，即係嗰種技術啦咁樣。然之後點解個德國艦個艦長呢個據說係艦長嚟噶嘛？有冇？好似係逃咗出嚟。然而，裡面仲喺度發動緊攻擊咧，係因為個組織係控制咗架艦。追咗未？艦員冇理先，冇理艦員先，因為完全冇一個，即係嗰架艦冇第二個生物出現。即係啱啱袁都好都係啦，得個艦，我哋見到得個古裝喺度啦，咁就自動控制咗嚟攻擊個青陽艦，係青陽號。晴風啊！楊艷型晴風號啊！晴風號係幾多級？係啦，係啊！晴風號咁樣咧。晴陽艦唔係中國嘅咩 ？Epic fail！Epic fail！Epic fail！新聞睇得多。有一個。準備斬你。好啊！我哋再落下張。呢度就係講好基友武狀嘅艦長。就係要求一架驅逐艦翻嚟，
要求驅逐艦翻嚟幫手救援。係啊，究竟武藏號發生咗咩事咧？係啦。但我哋再落下張。同樣你見唔係？首先呢個畫面睇幅圖好緊急咩？去到都幾啊！你睇下佢嘅黑晒。去到而家條頸俾人攞把刀拮住咩？咁佢啲 close up 嚟喎，睇到啦。你見唔見啊？係滴緊汗啊！滴緊汗咋。不過佢講到緊急支援，其實會唔會又係佢架艦俾人騎劫咗咧？我哋可以再睇下一張。實在太多啦。呢個真係武藏號啦，呢個 Y118嚟嘅。如果大家見到嘅話，哇！點睇？咩正面嚟㗎？正面嚟㗎，斜陽西下啫嘛。係啊。當前位置阿松深島西北，但係我哋見到武藏號其實冇乜損傷嘅啫喎，乜事都冇咁滯，好似又冇冒煙，又冇表面傷痕，又唔似同人打緊仗咁樣樣。究竟發生咩事咧？你有冇睇戰車？跟住架車唔喐得㗎嘛？有冇睇戰車㗎？呢度有實彈㗎。戰車都係實彈嚟㗎。係咯，唔係空炮爆，有彈㗎，有衝擊㗎。好咯，即係佢都冇白旗喺呢度。佢特登係咩？同埋佢白旗要自己舉㗎，情況好舉咗2次啦。佢講嘅特別情況，可能係內部嘅人員出咗事。但係武藏號都係一個 crew 咁樣上去嘅喎。即係或者係裡面真係有人騎劫咗裏面。可能入面真係有人。外表係冇事，不過裡面啲人。可能裡面已經綁咗一堆喺度啦，就係剩翻個艦長仲可以攞住個電話，攞住通訊。但係攞咗通訊機應該喺個艦橋度嘅喎，應該係。係啦。係啦，咁究竟發生咩事咧？我哋可以拭目期待下一集。下回分解。係啦，下回分解。下回分解。好啦，下回分解。係啦，終於嚟到第2套啦，我哋。第2套啊。咁我講完青春，所以快啲先。係啊，時間咁咩？第2套就係迷家。唔知各位觀眾有冇睇啦？同迷家就係。我覺得呢套啲人多到睇啊。呢套我哋兩個睇。因為始終係有冷門少少，因為唔係好突出，冇異世界啦，冇艦隊啦，冇軍火啦，係啦，冇日常啦，冇日常，你係日常都冇呢套嘢，好恐怖，冇校園啦咁樣，始終係比較偏僻啲嘅。有咩咧？嘅題目有煩膠，有煩膠同煩膠咯，係有煩膠，有煩膠人渣同迷宮詞。你唔中意？即係你總之拎嚟鬧人嘅説話都喺度揾到。係啊，你總之鬧人冇人嘅説話咧，你都可以喺度揾到一個人嘅。係啦，係啦，即係喺社會，即係俾社會淘汰我堆就喺晒度。係啦，人渣啊，熱血大叔啊，左上嗰個就係左上，我哋左上就係我哋應該係我哋主角嚟嘅。係應該係我哋，應該係理論上應該係我哋煩膠主角。熱血撚啫，狗公啊狗公啦，熱血撚啫。呢個因為呢套動畫係一個群像劇，即係話每個角色都係有均等嘅氣氛啦咁樣，所以冇理。就係搞到我諗到你搞到佢好有氣氛，即係每個人都有佢嘅背景嘅，即係劇入面都有交代到，即係都逐少有交代到出嚟嘅。如果一條友出事咧，就聯繫到全部人㗎啦。啊，咁可以落下張圖。我哋講翻呢個故事大致講咩先？咁話說就係講啱啱嗰幾廿條茂利就憤世厭俗，咁啊決定離家出走，即係呢個叫立明村嘅地方，咁就重新開展新生活。咁但係第一集已經矛盾不斷啦，即係跟住矛盾去旅行咁款，跟住矛盾去旅行咁款，咁究竟佢哋點生存落去咧？相關個呢個就係嗰條村啦嘅傳說啦，係啊，咁就大致上有8個版本係咪？好似係8個，總共有8個版本。8個好似係1、3、5、4、9個，有9個版本嘅，9個。A B C D E F G H I J 9個薩卡摩 K 11J 10個10個啊，10個啊 J 10咯，有9個版本，10個10個版本啦。咁其實每個版本都唔同嘅，有例如有宇宙人啊，有外星人啊，俾熊襲擊啊，有因為美麗女王統治嘅迷你國家啊，或者係一個新興嘅宗教團體嘅精神錯亂，呢啲都係關於個立明村嘅傳聞嚟嘅。然而有班俾社會淘汰咗嘅人，就係正去前往嗰個村度，去諗住去起一個新世界。係啊，開展新生活咁樣。
以為嗰度係烏托邦，係啦，你桃園咁可以重樣新開始咁樣。不過其實如果有睇嘅人有留意到佢講翻嘅傳言咧，即係話佢俾你啲資料咧，其實有啲資料可以串連埋一齊。嗱，例如個新係嘛咩啊？係咪先？佢俾呢個資料就係本身個村就係一個培養間諜嘅村嚟噶嘛。唔係佢話啫，有一個説法話係有一個説法，有一個説話話係培養間諜嘅村嚟嘅。有串連到話後面因為俾人俾人發現咗，然之後要全部都要死嘛，要懟冧，即係要毀屍滅跡。然之後又串連到下一個佢俾嘅傳說就係俾水壩淹沒。水壩點解要淹沒啊？因為就政府懟冧咗。係啊，就係最簡單、直接、快捷、方便嘅方法。炸咗個水壩去。係啊，炸水壩浸咗條村，咪冇人揾到咯。呢個係佢俾嘅資料串到嘅之一。不過諗翻一層，其實水壩呢個説法係唔多合理，因為你其實第二集我哋第二、第三集我見到其實條村都算完整嘅，係咁樣諗，仲要有個田喺度噶嘛。咁樣諗呢套仲有嘢種緊嘅喎。動畫要諗嘅話就要真係要分清楚啲，因為佢官方係好特登俾咗啲陷阱俾玩嘅人。係啊，即係佢係特登放流料嘅。係啊，呢個真係好啱考究廚，呢個就係我覺得呢套動畫。而呢套動畫咧，你後面唔攞多啲資料嘅話咧，你係推唔到嘅，因為每一個都可能係陷阱。即係呢個係一個幾呢個即係誠實與謊話、誠實村與科幻村咁嘅推理嚟嘅。目前睇到最新嗰集，你只可以最多推測到最大可能，而係唔可以真係可以確認到。即係你唔能夠100%肯定到係真嘅咁樣。即係冇一個好確實嘅證據咯，即係仲係一個好初頭嘅，即係仲係謎題篇，佢仲未到解答篇，咁佢始終都係不停俾啲線索俾，有啲 fake 噶嘛。我哋可以再落下張圖，愚公天。下張呢張就係佢個喺巴士前往嗰個立明村嗰時唱嘅歌。嗱，有留意嘅，你可以睇到裡面啲歌詞。運氣不好的河馬，真是背到家的河馬。星期一可有可愛過新年，星期二學校一抖身，星期三取了個可愛的新年，星期四又想要寵咩？星期五被越嚟越寵了，星期六滑雪瓜就瓜了，星期天被埋在冇地了，玩死第一個會死。呢個如果你有記事對呢啲歌詞有記事感嘅人呢，恭喜你，你一定係個學霸嚟。點解呢？其實呢個喺外國嘅童謠出現過。嘅歌詞係10分之相似，不過係英文啦，外國嘅嘛係啦。係邊圖邊首？就係一個鵝媽媽。我呢套鵝媽媽都想講翻，其實好多時咧有好多嘅推理小説漫畫咧都會用呢首童謠嚟到做線索㗎。係啦。譬如金田一有一個好出名嘅就係佢嗰個咩誰是誰殺了之間了跟住嗰個咩麻雀說是乜嘢啊嘛？嗰個咩麻雀說是其實Sparrow said is Cook Robin 啊嘛。我真係唔識呢啲。嗰個係玉門淑啊，好似係。唔知咩？我唔好記得嗰套係邊套，但我記得有呢個又係嚟自鵝媽媽的童謠嘅。呢個係即係都會係好多，即係有好多嘅推理小説漫畫都會用呢首童謠嚟做一個主線或者一個線索咯。講翻點相似到一個程度，因為佢嗰個童謠嘅第一句就係星期一，唔係啦，第一句係星期一出生，佢呢度就係星期一可以多咗可以可放生了，星期二受洗，受洗即係對翻佢當時嘅時代嘅歌詞啊咁，所以而家轉咗而家呢個程度就變咗優等生。星期三結婚呢度就係除咗可愛的新娘啦。好原版咁搬咗落嚟呢度，星期四有心病，星期五病危，星期六彌留，然之後星期日就被埋在墳墓中，即係講睇到其實根本係搬咗過嚟，不過上面多咗個河馬。即係變咗一個有呢個。呢個原版係講所羅門嘅，呢個係呢個轉咗好似好原創咁。係啦，變咗好原創，變咗有呢個特色。呢套動畫所有的人獸咧，哪有人獸啊？想睇人獸睇 Kumamiko 啦。係啦。有紅喎。有紅啊，係有紅啊。切咗喎。切咗。嗱，唔知呢隻紅切咗未啦？唔知就切咗未啊？不過 Kumamiko 肯定切咗嘅。係啦。
啊，翻正題我哋係啦，呢度都講到七七八八啦，呢度考慮下一張。我哋可以再落下一張啦。係啊，呢度就係呢個就當中嘅呢套動畫俾咗咁多集嘅。係啊，當中嘅線索，究竟嘅暫時有啲乜嘢線索啦？其實都唔知嘅，不過我都唔知呢度少少啦，因為有太多，真係實在太多，唔係我 cap 得晒。不如話你哋線索先。傻的嘛。晒咁啦。有睇嘅人嘅話，你會可能留意到第二集個一班人拋棄咗架車，就係掟低咗銀包俾個司機咁樣。個司機咧突然坐喺個司機椅度喺度發緊吽哣嗰陣時，突然間聽到確啲聲啦，咁啊敲門聲、敲玻璃聲咁。然之後望去窗度，突然間驚訝樣。如果俾你估嘅話，你會覺得係咩兇手？兇咩手啊？都未有人犯，都未有犯罪咧，都未犯罪，點為兇手咧？係咯，要有個時間點嘅觀念。係啦，然之後或者唔係，我覺得就會係咩咧？即係可以其實全部人都會見過一個人，或者起碼即係老一輩嗰啲會全部都識同一個人，即係但係嗰個人咧好多年前已經即係幾年前已經死咗啦，佢哋喺度見翻佢。會啊，係啦，或者但係你要諗下喎，第二集同第三集個大叔會有個推測咯，佢會驚訝，代表佢見到嘅人係唔包括車裡面嘅人，同埋第三者，而且係佢應該識嘅。如果佢唔識，唔會咁驚訝噶嘛。或者係佢意想之外嘅，即係佢唔應該存在喺呢個卡巴內喎。卡巴內卡巴內，竟然係咁，竟然會係咁，係所以佢驚眼有縮鳩縮。係啦，咁啊佢見到係究竟係咩嚟咧？我都唔知。不過我哋可以估下先。我就估。但係要知道喎，見完呢個人之後，第二日咧，佢好鎮定咁樣翻返去嗰條村度喎。係啊，即係佢應該達成咗某啲協議嘅。係啦，即係有個溝通有交流，係啊，會俾佢去有個目的去監視，即係話佢講佢目的係盡大嘅責任監督佢哋啊嘛。係啦，咁啊係有個目的去監視佢哋，係俾咗咩目的俾佢咧？係啦，呢個係又講唔清嘅。然之後佢前面其實呢度冇 cap 到圖，就係個車行，即係話仲講緊架車係未拋棄部架車嗰件事咧，係。官方係特登有個視點，係放咗喺一個路邊嘅窗，唔係路邊嘅屋裏面，係向做乜嘢啊你？勁啊！你想睇都唔係咁樣樣㗎。反正係個視點就係喺個間屋裏面望住架車。然而佢都講過話，架村係要通過一啲好偏僻嘅路先至可以去到架村嘅，而偏僻嘅路邊點解會有間屋咧？間屋係為咗啲咩而起咧？而間屋裏面住嘅人究竟係咩身份呢？呢個可以聯想到話，間屋住嘅人會唔會就係個司機見到嘅人？因為間屋住嘅可能就係兇手。嗱，我就覺得啦，如果呢個時候佢見到咁驚訝，我覺得會係領隊或者係小春是但一個。嗰件事其實小春係未出現噶嘛。見到條女喺深山野嶺，佢會驚訝。係啊，係啊，終於。其實個兇手係無女，呢啲咪本子咯。呢啲咪本子咯，係咯。深山野嶺，突然間就淨係着翻件 T 喺度，白色 T 喺度，仲要見到一個年輕美貌，年輕貌美嘅少女或者少女啦，當住少女。但呢度唔係佢執咗銀包之後嘅咩？係啊，係執咗銀包。係咯，執銀包之後㗎嘛。之後應該係未見到嘅，未見到個咩啊？應該見到啦，哦、見到啦。但係佢係跟住一齊走㗎嘛。啊，咁冇本子喎，冇本子啦嘛。即係咁見到啲咩驚訝咧？我都覺得係應該係一個不存在之人咯。呢個下回揭曉。係呢個何止下回啊？呢個唔知 N 回揭曉啊！呢個下回揭曉。係啊，即係繼續打一張圖啦，要快啲啊！打張圖就話點解揾咗，即係啱啱講啦，好多人有各種各樣嘅説法啦，連警察都揾唔到呢條村嘅。咁啊點解佢哋點解呢班人呢班嘅謀利會揾到咧？我覺得點解呢樣咧？咁你人造衛星點會睇唔到啫？咩？人造衛星點會睇唔到啫？
有干擾噶嘛，佢會有啲即係可以觀察。呢個就係講翻佢前面嘅一個傳說，就係話咩本身係培養間諜噶嘛。裡面一定係有啲可以即係覺得自己機密嘅嘢係啦，即係特登兜咗過去，特登兜咗過去唔咩？即係我覺得其實你話一個未俾人發現嘅地方，呢啲嘢唔係好成立咯。唔係有可能有機會嘅，根據個地理環境，可能嗰度多雲嘅話，係衛星口唔可以穿透個雲嘅嘛，雲層多啊。係啦，你睇下幾撚好天，即係呢個唔可以，所以佢整翻一個可能方法就係裡面係有啲阻擾到嘅監測衛星啦咁樣，或者係即係特登 hit 咗個衛星，令到佢唔好兜呢個位，或者係呢個位根本係唔值得去監察，唔好諗咁多啊！呢個其實純粹係一個普通村落，監察普通村落係咯。係咪呢個講翻就話點解呢班蛋散會都會揾出嚟嘅？實係咁啦。但係講翻就點解呢班蛋散會揾到呢條村咧？就因為呢個小春咧就係春子中上嗰張圖咧就講啦，就係因為咧佢研究下咧，無啦啦條友咧 send 咗封 email 俾佢，就同佢講呢條村具體嘅位置喺邊度，同埋呢條村有啲嘅即係啲實況照片，所以咧佢就直覺得呢度就係呢個嗰個立明村啦。係啦，佢又咁樣信咗，然之後咧佢又講到係裡面，佢又收封信裡面係有啲線索嘅，關於你呢個村嘅真正線索。然之後話解讀到完成，不過佢又唔講出嚟。然之後話咩要知道嘅話就跟我去個實驗研究室嗰度睇啦咁樣。即係佢係呢啲係有意去隱瞞一啲線索啊，定係或唔係因為呢條方向去諗嘅話係佢隱瞞咗，然之後點佢大班人係嚟點解係因為佢唔敢一個人嚟，而係借呢班人去實行呢個村落嘅目的呢個係咯咁樣有企圖啦，即係有企圖啦。呢個唔係普通嘅小春。係啊，呢個唔係一個普通嘅小村，呢個係有陰謀嘅小村。咁第三張圖又點解？無啦啦問個司機。司機點解會出現？前面講到個司機因為架車架車跑，佢哋唔要架車啦。咁個司機就話：你唔要架車，我唔會走嘅咁樣啦。即係話即係總之叫班人要推翻架車去先繼續行啦，班人就咁你鳩你啊，我走我路，你繼續理你架車啊咁樣，跟住抌低銀包俾佢就走咗去啦。咁但係第二朝咧翻到條村咧，又見到個司機行過嚟，跟住佢問佢：點解司機你喺度啊？跟住佢就話：我最後都係決定我要盡大人嘅責任，我要嚟看你班靚仔靚 can。係啦，其實因為呢圖都係有疑點，講下呢幅圖疑點就係個司機係點樣嚟嘅咁啊？係根本係有人帶佢嚟咧，定係俾指導？因為講翻啦，劇情上面咧個司機咧，咦唔係喎，個司機唔係應該知道條村喺邊度先揸車過嚟咩？唔係啊，跟地圖嘅啫。跟地圖啊？唔係啊。佢係去到門口，然之後個小春繼續帶佢行先，即係去到門口之後係要個小春，即係佢個本身地圖就係去到門口嘅啫。跟住啲路係要小春帶住佢行先會識。條路都開曬馬路啦，因為條路根本唔係馬路嚟㗎嘛。唔係啊，佢行山落去㗎。我知，但係你嗰個地方係有馬路有橋道，去到某個地方先變咗一個死胡同，你架車行唔到啫嘛。咁你既然一個有路開闢嘅地方，有乜理由會話呢個地方冇俾人發現過咧？係啊，會係因為係應該話係嗰個年代係冇人發現到，應該係咁講。直頭覺得其實根本條村其實唔係冇人知，而係佢個故仔根本就係作出嚟。係呢個懸念要呢個係都市傳說咧，其實係假嘅。其實一個係普通一個地方嚟嘅啫，但係有企圖嘅人咧就用呢個都市傳說帶咗佢哋去嗰度。一切簡單，咁又好簡單複雜化，原來我哋。個司機嗰翻架車，既然入到我諗起一個點就係佢裏面有車站個村嚟。唔係，可能就係個司機都另一個可能性就可能個司機都唔理架車。架司機唔理架車。個司機唔理，佢話佢要盡大人責任嚟看住班靚 can 嘛。咁佢即係話佢係諗住同你哋共同同班靚 can 共同生活噶咯喎。係啊，因為佢都講到佢好錫噶嘛。係咯。好煩厭個老婆。係啊。係咯。我揾錢俾你使啊！係咯。應該投氣。數夠聲。數夠聲。嚇，繼續啦。再下面兩張可以一齊講嘅。係啦。呢個就係佢哋。
又係一個線索，佢俾你嘅線索，俾你去 FF， 俾你。但係正常嘅紅爪咪嗰3條痕嘅啫。呢度4條痕。嗰隻佢畫得佢專登畫咗條嚟出嚟。畫得出嚟。因為我記得唔知金田一日有一次講話咧，嗰個唔係紅人嘅痕，即係因為係紅人正常得3條。咁你要問個監督有冇睇過金田一喎？咁唔知啦。X-Men 就3條啫。X-Men 3條。3條。猛鬼街5條嘅。佢見到個。猛鬼街5條嘅。邊咩啊？邊個？猛鬼街。我知。個猛鬼街。唔係猛鬼街。所以4條我係攬唔到你。咦？呢度係咯，係咯4條啊！其實除咗呢個紅呢個紅爪之外咧，佢前面都有發現嘅類似紅嘅嚟緊條村嗰時發現個紅嘅腳印，但係嗰個好明顯就唔係一個紅嘅腳印嚟。係啦，因為嗰個啲腳趾同埋個腳掌係連埋一齊。係啦，加上佢哋見到係同埋嗰個 size 都唔啱紅得太大個。冇個肉球嗰啲觸感，嗰個觸感啊，即係佢個唔係圓咁樣碌落去嘅，係平咁樣樣㗎嘛。所以咧又係諗緊，其實裡面係有啲咩猛獸啊？定係人體實驗？係啦，呢個先重點，人體實驗。巨人有冇咁矮嘅？係咯，如果有奇人族，巨人冇爪，巨人可能有爪咧。講翻先，我講翻人體實驗，再串翻前面嗰個就係個政府喺度研究人體實驗，之後點知暴走咗，啲人咧。個政府咧就覺得係啦，就覺得唔掂啦，要懟冧成條村咁。即係忽然之間呢個故事，所以炸咗個水壩。即係你忽然之間呢個故事變咗一個岩窟王嘅故事。但係又唔係好對路，呢條村有人保住佢講。係啦。係啊，睇下一個就講啦，佢話啲田咧同好似琴日都仲有人喺度打理緊咁樣樣。係啦。所以你頭先講嘅嘢推翻晒啊？唔係，即係去到水壩個位咯。水壩個位其實可以仲有人生，有啲人係出咗去，唔喺條村嗰度，嗰啲人係仲生存緊。係不過嗰啲人就係啲火星異種嘅，可能山後邊嘅。你哋有冇諗過一個問題？你唔俾隻熊係農夫嚟㗎？俾隻紅色狗自給自足。呢套嘢會唔會咁歡樂啊？跟住一齊共同生活。其實呢個立明村另一個名就係叫咩村啊？那那村。後和村。咩料啊？就係係啊，就係紅羽毛女嗰條村啊。紅羽毛女嗰條村。嚇？我即係 Left 4 Dead 同 CS 咁樣樣啊？其實同一條村嚟嘅。或者係隔離條村就係嗰條村咁樣，然之後成日隻熊咧就過嚟散步，咁啊得閒見到一田咁新鮮啊咁樣，得閒耕下田啊嘛，咁啊得閒就攞個樹嚟磨下爪啊咁啊，會唔會係咁咧？我覺得冇可能啊，係啦，繼續先。剩低第3張係啦，要快啊，要快，我哋要好快啊，要快啊！嗱，左下咧就純粹係一個設施，一個監牢。係啦，一個監牢。呢條正常嘅村度點解係監牢咧？佢定係佢裡面嘅封閉嘅程度去到可以對一個人進行一個刑罰。私事私了，私事私了。呢啲唔係叫封閉啊，可以好封閉㗎。但呢種真係唔係叫封閉，可以點封閉㗎？呢種唔係叫封閉。正常一個社會都會有監獄呢樣嘢。唔係一條村裡面唔係交，唔係交俾警察，係真係私事私了咁樣。哦，佢呢個叫封建，咁樣叫封閉。封建啊？封建都唔係封建，都唔係封建啊。係咯，你講係小型社會，古老啊，嗰種小型社會係啊，小型社會都可以咁講。一日有需要嘅，係啦，需要就要起嘅，係咯。定係呢個本身係只係一個 fake，只係一個認咗一個好似村落嘅一個特登起出嚟設施咁樣。有冇用唔知啦，因為裏面都冇條屍喺度，真係好似有人喺度坐。好乾淨喎入面，係啦，清啊嘛。唔知啊，繼續啦，繼續。真定假唔知嘅呢個就話唔定可能真係一個主題公園嘅設施嚟嘅。係啦，到第咩啊？呢個係興趣嘅。咩影樓嚟嘅？呢個係興趣嘅。到第8張圖啦。第8張圖咁樣爆發無完沒了。撇除咗個立明村嘅啲傳說啊，嗰啲環境啊咁樣，其實裡面啲人都出咗事。呢個就係講話佢哋去探翻呢個殺人犯嘅罪犯呢個佐木又名傑克 Jack。佐木係啦，咁佢就去揾佢啦，咁就喺度見到今日曹沖見到個處刑女。
個處刑女就問佢兩個，你哋係咪去處刑啊？佢話唔係啊。跟住呢個處刑女咧，好似有啲過去咁樣咧，就覺得係啦，罪惡要消滅喺萌芽之中啊，有殺錯冇放過，寧枉勿縱咁樣樣。哇，講得好知啦。不過好啱啊，好貼切。係啊，貼切啊！你呢啲犯罪指數咁高嘅，冇再講啦。回翻原題。係啊如果有或者話而家講出嚟就係。如果有睇嘅話，就係見到一開始移個畫面向嗰個條河度，唔係條女度嗰時咧，係見到佢唔係喺度行緊嘅，而係定咗喺度，個樣係左右擰，去到左右擰，睇下有冇一啲線，唔係類似係揾緊人，或者係咯揾緊人。咁你諗，正常一個女子會唔會夜媽媽三更半夜拎住個電筒咁樣照嚟照去，左右咁嘛？即係佢講嘅就係話佢哋係即係佢哋去揾吉他。條女講就係佢去揾吉他，但係佢個樣之前嘅樣就係似左右喺度唔知揾緊乜嘢咁樣樣。係啦，左右揾緊乜嘢咧？咁樣其實佢會唔會係知道關於個立明村裏面一啲隱秘啊，定係佢本身係呢個旅行團策劃嘅一啲局內人啊咁樣？呢個其實都係一啲諗到嘅嘢嚟嘅。再下一張啦，咁就呢張就只係講翻話，好似有人死咗喎，游水啫，好似有人死咗。好，唔係佢背，或者佢塊面向下嘅喎，訓練緊潛水啫。即係如果你有睇 Free 嘅話，Free 班仔都係咁樣㗎。可以自由式 Free 班仔喺個泳池嗰度都係咁樣。唔知啦，總之套嘢就去到下一集佢又夾個頭起身。唔知啦，哇，超靈異喎呢啲。哇，靈異喎，大佬你有冇夜晚嚇我哋咁夜好唔好啊？即係眼可能有啲血淚出嚟啊，然之後流晒口水又鼻涕啊咁樣。係咯。同埋你講起咧，如果死人咧，我諗起咧之前咪有個仙咧，我唔記得邊度咧見到咧有隻眼㗎嘛，個叢林入面有隻眼無啦彈出嚟，哇！嗰下真係嚇親喎。隻眼像擘大咧。係啊，擘到好大，真大啤住你咁樣樣嘅喎。即係嗰啲叫怒啤，就係嗰種，即係佢係嗰種怒啤嘅眼神咁望住你喎。呢度其實個人係咩咧？或者再切入去前面嗰啲話，可能係原居民啊，可能就係之前啲嗰啲實驗體啊，可能就係嗰個，或者就係第三方嘅監視者啊，或者就係個司機見到嘅人物啊咁啊。嗰個不應該存在嘅人。係啦，然而唔應該正常就唔會。係嗰30人之一嘅，係啊，正常應該唔會3人之一，即係第三者啦咁樣。好啦，終於解釋晒呢嚿幅圖啦。係啦，呢個阿四死咗。係啊，阿四仔。之因為啱啊，因為我睇佢唔順啦，好耐。是狗公。呢個係狗公，一個狗公，一個男主角先係狗公啊。咩啊？男主角係濫情啫，唔係狗公。濫情啊！狗公會主動嘅，佢唔會，佢冇主動，佢就係對一個人主動啫嘛。主動拉女去搏嘢喎。四仔係主動拉女搏嘢喎。係啦，四仔。係啊，呢條四仔。真係冇改錯名，四仔真係四仔。係啊，我哋要快真係。但係四仔又俾唔到啲四仔嘅畫面我哋睇喎，冇格仔嘅。係啊，所以我哋自行。四仔做唔到啲四仔嘅職責。嚇！呢度就係呢個就係福利，純福利。呢度純福利。呢套唔係啲好恐怖嘅嘢，佢啲恐怖成分佢更加似懸疑咯。係啦，比較懸疑。拉布坦。哦，小愛係啦，小愛個名叫小愛，係佢個名真係叫小，佢個網名叫小愛，係啦，冇 J 嘅小愛，係啦，得繼續係啦，呢個純福利圖，其實除咗呢個畫面之外，其實裡面仲有好多，得佢嗰啲叫濫情，唔係狗公，係啊，佢講蘇花佢唔係狗公咯 ，OK。可能接觸啲煩交咯，兩個係真係煩交嘅，我諗煩交，正義撚、道德撚，係啊，呢個煩，都唔當佢開聲無啦啦講，係咯，仲有其他嘅，雖然嗰下我都係出得聲出得啱嘅，性感啲嘅畫面，好似嗰個嘔吐女啲係啦，Misaki 係啦，有啲性感畫面啦咁樣。你喺睇完性感畫面之後，佢即刻插咗個懸疑俾你嘅，就係
之後就見到條浮屍。即係呢啲係俾你稍為放鬆嘅放鬆啦位，跟住就突然之間嚇你。我唔覺得好驚喎。停頓一下見到條屍。唔係條屍唔係驚嘅，其實佢撐咗條屍冇喺條河度企出嚟嘅，係咯企起身我諗你會驚一驚嘅，啱啊！真係或者塊面仲化晒鬼妝咁樣，可能會驚驚嘅。我哋再下一張。其實呢度係異世界。第三個好啦，終於講完米家，米家就係啦，蘇翻我覺得其實成套有鬼死似得金田一咯，唔知點解。又係金田一嗰啲乜村殺人事件就係咁唔係亞人咩？你見唔到男主後面嗰個真係亞人，咁成個搬咗個板過嚟。衛斯理咯，係重建宅嚟㗎。衛斯理咯，衛斯理。都明係重建宅嚟㗎。算啦，係啊，即係做目前為止都仲係一個謎題篇啦。我哋其實因為你要想知啊，要睇加特篇。嗱，呢套啊，呢套 Big Order。Big Order， 首先講翻啦，呢套嘢點解會睇咧？其實完全第一次係睇嗰個 OVA 先。我係睇佢 OVA 之前，我已經知道呢套嘢嘅作者。你話記得？即係我已經識睇下嗰個咧，Asuno Sakae 咧，就係呢個未來日記嘅作者。或者好耐之前都有收到風，就係話未來日記作者開咗新作啊嘛。就係呢套 Big Order。而家就動畫化咗。係啊，動畫化咗。即係啲風格其實都好似而家睇動畫。係啊，佢啲人設啊，或者佢成個故事嘅流程都，即係佢個故事設定都有啲相似。即係女主一樣病嬌，男主一樣咁。女主唔病嬌。少少啦。呢個女主唔係病嬌，呢個女主傲嬌嚟喎，呢個女主。呢個女主傲嬌嚟喎。呢個話我車油奶病嬌啊！呢個叫紅伶呢個。我俾佢啲演藝壓晒喎。呢個係病嬌，呢個係傲嬌嚟啊！呢個下一張圖我哋要快啦，係啦。呢個係兩張圖都嚟自 OVA 嘅。咁咧上面嗰張就係講佢第一次 loop， 即係一開波咁樣睇啦。咁你見到。Yes，佢個 OVA 係完全係一個 EU 嚟㗎，係啦。但係上面就係講佢就問啦，哇你正常人好多願望啦，即係如果俾你可以實現到願望咧，點解咁啊？點解咁你會實現咩願望咧？永恆生命啊，好多錢啦，有毀滅世界能力啊，已經好多好多啦。佢呢個咧講咗兩次，咁啊分咗上面個景同下面個景。正常人如果冇睇過原著，直接就咁睇 OVA 咧，你睇完上面個景再睇下面個景咧，你一定唔明佢有乜嘢。係啊，真係你唔會明一知一解。係啊，你睇完個 OVA 之後，你係第一件事 What you say？ 係咯，完全即係你睇落個題材好似啲 EU 啦。不過佢突然間又插咗啲回憶殺嘅畫面喎。係啊，好啦，我哋開落下一張，我哋下一張。嗱呢個咧就唔同嘅，上面係 OVA， 下面係第一集嚟嘅。唔係，其實 OVA 裏面呢個畫面係碌咗幾次嘅，佢同樣係啲顏色都有分別。同顏色有分別係啊，但係佢OVA 係冇下面呢個色調噶嘛？有嘅。下邊呢個，我記得第一集先有咗呢個。有。唔係佢第一集係紅反稍微紅少，即係再橙啲個天，但係咁紅應該第一集先有。3-4次碌咗。呢度3-4次有 loop 到 OVA loop 咗3-4次，係3-4次，即係不停咁要。係啊，咁佢就講話紅伶就即係要拿支電槍電個男主啦。咁啊上面就 OVA， 下面就係第一集嘅。我哋再落下張，睇下發生咩事。上面同樣，上面就嚟自 OVA， 下面就嚟自第一集嘅都係。仲係 TV 版。呢啲係在心性。TV 同 BD 啱啊！上面係 OVA 啦，就拎把刀出嚟啦。我叫紅伶係嚟殺你嘅刺客，下面就係 TV 版。你唔講，即係如果我唔講，即係我同你講，呢個其中一個係 TV， 其中一個 OVA。我真係以為下面個先係 OVA， 其實。喂，嗰二幕咁猙獰咧，個樣真係好似有賴。真係似有啲似啊！可能一個嘅即係人嘅好大啲頂，好大係啊！呢度又係繼續無限，呢度又係繼續無限 loop 嘅，係啦，繼續下張圖我哋食晒腸仔。嗱，呢個就係女主第一次出場嘅時候啦。啊，咩？好清純咧個樣，清純神情，係咪純情學生妹咧？係啊，非常之清純，非常之清新可愛脫俗嘅。係啦，個男主都係 U 嚟嘅，佢腰咗一下啫嘛，腰咗一下啫嘛，腰一下。呢度起碼都咗3次喎，係3-4次啦都。3次啫，OVA 3次，OVA 3次，OVA 3次。TV 版呢個嗱呢個係咧，呢度我已經係呢個其實我兩個圖層嚟嘅呢度。
底係 OVA， 面係第一集嚟嘅。妖你冇老母一鳩樣，係啊，有啲省成本，你老母一鳩樣，省成本啊嘛。咁係啱。我哋再落下一張，我哋係呢個就係啱啱 OVA。係啊，嗱呢個就係講翻 OVA 咧，其實咧呢度係講話咧呃你嘅一輝，Yuki 雪輝啊，雪輝。呢個就講翻咧啱啱你㗎嗰位咧，其實咧 OVA 咧佢嗰度完咗之後咧，佢即刻轉嘅係呢個畫面，好亂啊！係咧，佢亂插，好亂咧。佢係可以一週目插去二週目，二週目再插喺一週目嘅開頭，一週目嘅開插喺一週目開頭之後就插喺二週目嘅中間咁樣。佢佢每次嘅穿越嘅時間軸咧係唔同嘅。係啊，佢一開頭可以第一次穿越係起身，第二次穿越喺度 kiss 緊。係啊，我哋再下一張圖，我哋我試有福利喎，記得突然間。係啊，我有 get 到啊。嗱呢度就係嗱呢個繼續係講呢度係哇喺度做啊，入去啫嘛。喺入面啊嘛，喺入面喺間房入面，喺間房入面真係有做嘢，真係有做嘢啊！有 cap 到㗎，做得唔少，做得唔少，係啊，做得幾多下都嚇。係你睇落去咪知咯嘛，我哋真係睇落去咪知咯，係咯，年輕人嘅嘢，係年少氣盛。即係呢度係嘅，繼續講話咧，啱啱以為騙你的咧，因為就無啦變咗啲咁純咁戀愛係嘅嘢咧，搞到我好 confuse 成件事。本身其實前面仲可能推測緊佢係個男主喺度防止嘅，喺度好似要咁喺度揾緊方法去避免到唔會俾個女主紅玲攞個電擊出嚟吉啦。但係而家突然間變咗係，突然間變咗個戀愛故事，係咯，轉女翻的節奏，個人格完全轉咗啊！係啊。係變咗做相識嘅，而且仲要係炮友。係啊，我哋再落下一張。嘅咩翻嚟嘅？下一張女翻嚟嘅真係。係呢個係經典台詞啊！嗱，跟你説我爸媽不在，不在家。我琴日先睇完呢個粗口實聲，改咗無數句。我爸媽不在家。即刻呢個福利，純粹福利嚟嘅啫。再下一張。係面同。係啊。事後圖。事後煙。知呢？即刻事後煙。知呢？唔知啊。呢度其實係講個講阿男主角叫星宮影師，係星宮影師。咁就佢呢個發夢咧係夢見一週目嘅事，就夢見佢俾紅玲捉咗去，跟住插手話把刀插手，跟住佢用佢 order 能力將把刀插落去紅玲度，跟住走咗出嚟。佢走咗出嚟之後就醒咗，就變咗咁嘅樣啦。咩 order？陣間會解釋，陣間有圖解釋到。咁呢度就扎醒翻嘅圖啦，咁就事後圖啦。係啦。至於點解呢個世界線會出現咧？唔知。係啊，咁就呢度就係講影師咧就話就咁紅玲醒咗，跟住佢扎醒咗，有冇人睇咗漫畫？白水好似睇咗。我睇咗第一集。漫畫喎。係啊，第一集。大佬咁幾廿萬份 assignment project 啊，算啦。我今晚睇緊咗劇透翻嚟。係啊，我今晚我睇。好。即管嚟啦，唔緊要，我唔記劇透。咁係啊，呢個就講噶第二 round。嗱，呢度都係純粹福利嚟嘅啫，可以做落下張噶啦。已經咁多福利，可以做落下張。咁佢 OVA 全部我俾你諗翻起啊，即刻個畫面轉咗咁樣啦。呢個係啲畫面係好亂嘅，所以話 OVA。你前面喺度追緊啦，你後面突然間個畫面轉咗，個男主又佢咗呆咗喺度。係咯，佢發生咩事咧？呢度究竟邊度嚟嘅咧？佢失去咗能力。呢度手啊！係呢度呢句就完全我望到畫面第一個反應啊！呢度邊度嚟？係咯，呢邊點解男主突然間呆？喺胡啦站住喺度嘅呢度，同埋呢度個空間你講得好似咧嗰陣時未來嘅咧嗰個Deus 嗰個王座嗰個位啊，就咁上就係咁細空間噶嘛，唔係放到咁細，其實冇咁細，其實冇咁細，佢嗰度大好多嘅，佢嗰度係一個空中平台嚟嘅。係我哋再落下一張，我哋。呢個就係呢個故事一個非常之係核心人物嚟啊！但係呢個叫 Daisy 啦，咁佢咧就係呢個類似精靈啊、神明般嘅存在啦。咁佢嘅工作就係負責將係即係叫 Daisy，一定係同老啲 friend。咁佢嘅職責或者佢嘅工作，佢就係要負責實現人嘅願望。咁點實現咧？就係用呢個 order 嘅力量。所以 order 咧其實係嗰個實現力量嘅簡稱。係啊，咁就係即係 order 就係佢個力量嘅名稱。係 order，你可以咁。佢去世界各地啫嘛。
見啲唔同嘅人嘅天質㗎嘛。咁呢度過晒全球嚟咯，咁樣。都係咁呢度其實係玩緊相關語嘅，咁因為咧嗰陣時咧，呢個位咧，如果大家有睇咧，就覺得呢個位其實似一個餐廳嘅一個座位咁樣樣啦。咁樣喺咁影師面前咧就有個餐牌嘅，咁咧就有餐牌，即係餐牌有嘢叫啦。咁呢個 Daisy 就問佢啦。客人，你決定咗你要嗌你落單未啊？你決定咗你 order 未？其實相關語第一件，即係表面上就以為係問緊影師個餐牌啊。就呢度其實 Daisy 問緊佢你究竟要乜嘢 order？你嘅願望究竟係？你嘅願望究竟乜嘢？見到你雞喎！我已經俾佢呢句洗咗咯喎。我要得大堆女伴放我面前。係啦，咁 Daisy 喺邊啊？我要抱3次元嘅 Daisy 喺邊啊？揾唔到啦，揾唔到啦。好啦，我哋再落下張。OVA 其實好多句子都好洗腦嘅，因為佢真係做。繼續係啊，令姐姐每晚都不若你睡。呢個都 OVA 嘅畫面，然之後佢完全同前面啲世界線係冇任何一絲傳。有呢度咪接翻啱啱第一 round 第二 round 嗰度咯。個行動啊，即係個世界啊，點解會仲係冇事？佢好斷裂啊！成佢每次個時間線係好斷裂，每次 loop 個畫面都向好嘅方面進發。係啊。佢而家係直頭係多咗條女喎。係啊，無啦係呢條女係完全冇解釋係邊個，無啦彈出嚟㗎。係啦。咁即係左邊嗰個啡色頭髮，佢都有話過係佢個妹。就右手邊呢個叫紫色藍色啊，兔耳娘係啊，兔耳娘係完全冇解釋過呢個邊度彈出嚟。係啦，可能第4次又多條女，然之後變咗。成冇女㗎啦，冇女係得呢3個嘅，跟住第一全部阿叔嚟嘅。唉，即係完全冇解釋時間線好斷裂咯。我哋可以做落下一張。係啊，呢度就係已經係第2次又見到 Daisy 嘅啦。係啦。佢咧就講話你嘅過去同夢想，只不過係你而家呢個世界編織出嚟嘅幻覺。好翹口，我都覺得好翹口。唔係呢個，我諗係咧有一個好著名嘅理論，叫做星期4理論咧，就係講話呢個世界其實只不過上個星期4先誕生嘅。呢條理論最出名嘅地方唔係因為佢真，而係因為你證明唔到佢假。我明你聽過，你講嗰啲啊？你聽過星期四理論，即係佢有個論述，有個理論就係話咧。即係涼宮春日的消失都玩過嘅，就係話呢個星期呢個世界只不過係上個禮拜4先誕生嘅。但係呢個理論最出名嘅地方就係佢真係佢當然佢正常人覺得佢唔係真啦，但係呢條理論最偉大嘅地方就係你證明唔到佢係假。係啦，因為你而家喺現在。係因為你喺現在，你睇唔到過去。係你唔能夠知道，你睇唔到過去，你睇唔到未來，你睇唔到個時間點樣流逝，所以你係證明唔到呢條線係假，呢個理論係假嘅。呢就是3次元。係啦，咁呢度我一見到呢個就第一件諗起呢個理論嘅咩？有啊，因為可以同翻4次元啊嘛，4次元係時間。4次元係加埋時間。可以翻去，可以睇到過去未來。係啊，即係佢4次元第4條軸就係講時間軸啊嘛。咩嚟㗎？對唔住，學霸咗。咁咪第5條線啦，第5次元啦。5次元咪就係兩個空間咯。係啊，兩個空間。由2個空間組成嘅次元，兩個宇宙咯。讀書讀翻嚟。讀書會講啲咩嘢 ？Wiki 翻嚟。繼續啦，快，繼續。好多時間，我3點半。係呢度就講佢last 一次 loop 嘅，呢度係就講話佢影師終於都叫 some kind of 回到現實世界啦。咁就講話呢個世界其實喺10年前已經滅亡咗㗎啦。咁樣原因就係因為咧。原因表面上係因為影師佢當年向 Daisy 佢嘅願望，佢要嘅 order 就係毀滅世界。係啦，咁所以全世界當佢係罪人。咁呢度就係講呢個點變喪屍咁樣就追殺緊佢啦。係，我哋可以再落下張。真係唔知你講乜。再落下一張，係啊。哇！呢堆又唔知邊個嚟呢堆。呢堆其實係都係唔知邊度彈出嚟，佢都係完全冇解釋過㗎。譬如呢個變慶大叔又係完全冇解釋過，後邊個着西裝嘅又冇解釋過，跟住左邊個勁似大蛇丸嘅又係冇解釋過。我真係睇嗰個出黑長髮好耐啊！點解似曾相識嘅？有咁長頭髮，大蛇丸嚟，又有側音喺度嘅，又咁瘦嘅，又白嘅大蛇丸，唔係咩？大蛇丸咯，佢眼妝唔係咁，唔係咁，但係佢型本身，即係佢頭髮7分都冇白啊，係啊，冇10分都7分似啦，係咯，真係。呢個咧，我第一反應又係醒起咩咧 ？Eva 最後一集係咁，我咩得多啊？我咩得多？係啊，我咩得多又係咁嘅樣噶嘛？係啊，跟住我哋可以做到下一張。
咁啊，喺呢個我咩都完之後咧，跟住就男主角終於發動佢嘅 order。咁每一個 order 嘅即係每一個 order 能力者咧，都會有一個替身，即係一個執行者，佢就叫執行者，即係亞人。其實替身嚟嘅，呢個替身攻擊嚟嘅。係呢個替身攻擊嚟。咁咧就講話咁啊男主角醒覺咗個替身啦，咁咧就拿啲飛釘咁啊穿晒佢啱啱見到嘅人。穿釘真係嗰啲三分釘啊！吸血鬼嗰啲釘咧，穿晒全部人。其實咁樣可以，佢之後第一集佢講翻話，佢啲穿釘其實可以控制到人。係啊，即係佢穿釘穿落去，其實就唔係有物理傷害嘅。呢個其實係一個精神支配嘅具現化嚟嘅。係啦，或者再諗一諗，可能呢個世界啲人可能就係因為個男主想咁樣可以日常生活咁可以生活到，所以先至將啲人製造出嚟，穿晒係啦，或者控制出嚟，營造佢個美好世界。點解佢可以咁勁嘅？因為佢主角咯，佢係主角咯，因為佢主角咯，同埋佢能力可以影響到最大，影響力最大。佢影響力最大。佢嘅係即係你以飛蛇講，佢係拎個對戒寶具噶嘛。係啊，佢拎對戒寶具，佢係 EX。其他人係啊，其他人都係最勁都係 A 加加。係佢拎緊 EX 噶嘛，沙哇嚟串燒。係啊，咁就係啦。咁 OVA 就串燒完之後就好似完㗎啦，係咪啊？係啊，串燒完之後就完咗㗎啦。咪醒咯，係啦，醒跟住就醒翻就完咗啦。醒係。咁佢呢度串完之後咧，佢再醒多次，又係啱啱第三次 loop 就係講話你有咩願望啊？乜願望？邊有啲人希望影身啊？叭咁樣啦，叻咗。叻咗。係啦，咁係啊 OVA 就咁樣完咗啦。我哋可以落第一集啦，終於可以落第一集啦。係啦，我哋落沙灘時間係啦。由 Daisy 啊。Daisy 能夠根據每個人願望幾多種能力，最緊勁真係 Daisy 啦，即係。係啊，個 Daisy 佢嘅定位就係喺啲未來嘅咪就係走私，咪就係丟咗。無限壽命嘅走私。係啊，無限走私。做咩啊？有冇問題先？有問題啊？做咩啊？有冇問題啊？聲音畫面有冇問題？聲音畫面有冇問題？聲音畫面有冇問題？係啦，繼續啦，下一張啦。呢度就係解翻解釋翻 Daisy 究竟做乜嘢就係咁樣啦。咁樣嗰個能力咧就會叫 order 嘅。我哋可以落下張圖我哋。呢個哇呢個自介，忽然之自介。我熄咗我哋嘅畫面先，我要睇佢手掌，好型啊！係啊，男主好型啊 ，Bind Dominator。突然間自介，忽然之間中二病發作真係。嗱，啱啱講到 OVA 咁圓咁虛無縹緲咁圓啦，咁我睇完第一集嘅感覺係乜嘢咧？中二病。乜嘢少年動畫嚟㗎？如果你睇 Gears，冇新手嘅。唔係啊，佢係真係嗰種咧，係每一次出招咧都話，呢招係呢招效果係點。每次出絕招都係大嗌個絕招名。每次出絕招都嗌，跟住狂霸就會話啦，跟住個狂霸就會話龜波氣功係又係，譬如龜波氣功啦，但係主角係龜波氣功，跟住佢個狂霸就係話龜波氣功就係由身體發出嚟氣，最終喺手中發出嚟光波咁樣。係龜仙人教落嘅。跟住心諗啊，無啦啦變咗少年動畫，因為時間多咗，突然間變咗好熱血㗎嗰個語調。但係成件事好6點檔氣氛，成件事好6點檔。之後啲行動繼續係6點檔。係啊，我哋再下一張啊。繼續，我哋睇繼續啦。中二病少年，我哋再下一張。嗱，呢個就係佢嘅替身，佢嘅替身，叫 Bind Dominator。係啦，我呢個反應就第一件事係見到 JoJo，咁第二件事我都忽然之間諗起 Persona 女神異聞錄。好睇喎！女神異唔係女神異聞錄都係跟住呢啲塔羅牌咁樣召喚即係Persona 出嚟啊嘛。哦，但係佢得一隻啫喎。其實佢係即係佢呢個動作個本身個樣似 JoJo，但係佢啲替身嘅設計本身，我覺得似 Persona 多啲嘅。係啊 ，PMI 是但啦，唔重要嘅呢個，純粹我個人想講係，其實3以上嘅次元都係只係理論，係啱啊。嗱，呢個就係男主角解釋佢嘅能力。最近完全想象唔到啦！我走個地方都成為我領土，只要喺我個領土入面咧，就係無論任何人或者物都任我支配住。呢度佢之後就講佢任何嘅物理法則都對佢無效。係啦。但係然而啲子彈射過去都係只係用住一啲類似念力控制咁嘅，即係彈開而唔係係啦，完全唔係直接將人哋把槍係完全喺物理層面上面割走咗佢啊嘛，即係佢唔係 active 攻擊咯，係 passive 咁樣避咯，係啊。
係咯，但係呢個我真係覺得在我的 BGM 裏面，你不可能贏到我。係啦，完全係為咗贏，完全係贏啊！即係小兒病嚟，我在我的範圍，我是無敵的咁樣。你覺得好睇咩？我睇完 OVA 覺得好好睇，但係睇完第一集就心諗發生乜事？係啊，太大出入啦，係啊，落差太大啦。男主角掛上開得太咩啦？係咯，我哋再落下一張圖。係啊，繼續中意。紅玲，我第一個照你服從我。本子劇情，本子劇情啊，本子劇情嚟啊，本子劇情嚟啦。跟住得係啦，所以先至有 OVA 裡面嗰啲。係啊，啱啊。哦，所以先會而家係同一條世界線。所以先會係。係呢個第一週目啦，呢個係。我哋再攞嚟。係啦，咁啊，哇，嗱一粒釘咁啊。粒釘貫穿咗佢身體。令到佢發出一啲悲鳴聲咁樣，啱啊！黑又長，又粗又黑又長又硬。本子劇情啊，係啦，嘅釘係啦，插佢啦。咁呢度咧，呢度完咗之後咧，就直接落完結畫面嘅，咁樣就不停有啲背景聲咩豬手咩啊，唔好睇啊，爸爸媽媽唔好睇啊，咁樣。完全不明不解喎。係咯，停手啊！唔好啊！點解會講咁嘅嘢？定係本身黑咗畫面裏面其實你屋企？黑畫面，黑畫面，眼前一黑咁樣樣。應該下一張就一張嚟嘅。轉頭即刻我單啲漫畫嚟睇下。咩二啊？再攞咁，再攞下一張先啊！係啊，呢個係最後一句，唔好睇。咧佢之前係講話係啊，爸爸媽媽唔好睇，睇乜嘢咧？唔好睇乜嘢？點解會？眼前一黑。我哋真係睇唔到喎。係咯，真係睇唔到。畫面真係黑咗喎，點算？係咯，點算啊？本子見，等 BD 咯，BD 或者睇漫畫咯。睇漫畫都得，都係一個方法。呢啲可能都會冇，不過本子我諗應該會有嘅，係咯，本子會有嘅。好啦，嗱，仲有張，係啊，你加落去哦。本身咧今個月咧其實本身都冇咩話題嘅，不過突然間諗到係唔啊，今個月點解會講迷家？因為三橋突然間提起，三橋突然間提。如果唔係，我原本想講 Kumamiko 嘅，其實係啦，因為 OVA 嘅嘢漫畫係冇出現。唔係因為好正常，OVA 嘅只係OVA 係大集會嚟啊，炒係咯，一齊係咯，九大鬼嚟啊嘛佢。漫畫裏面出現過只係一啲畫面嚟嘅，佢砌埋，佢將佢炒埋一齊，你認唔出㗎已經。係啊，認唔出㗎。同埋佢實在太斷裂啦啲時間線。你可能認得個畫面，不過你下畫面。仲多時佢啲故事仲散過 Batman v Superman 咯。係冇計。唉，我唔知佢想點。總7話咁少嘅。完㗎啦。好耐啫嘛。係咯。咁37話就可以做動畫啊？咁勁嘅？以佢咪啦日記個人氣，我覺得絕對夠啊！真係有係咯，日記都50話㗎嘛。以佢人氣嚟講，佢絕對夠啊！所以之後可以推論漫畫走向，即係好似獵人咁啊！你可以咁諗嘅，其實呢個作者寫嘅嘢，即係風格都好相似嘅，係呢設定就係咁，設定又係咁上下，有個最高神位嘅人一次力量，俾人跟住叫啲人互相殘殺，諸如此類咁樣樣，係咯，係咯，所以總結嚟，其實呢度就係咁暫時我哋見到比較有意思嘅3套嘢啦，係啦，比較有意思。咁就有冇一句總結下今季新番啊？反正就係都4月初評，到11點半咩？4月初評係咯，唔係唉。而家10點49咗，再嗰張咪俾人鬧真係，係咯，要準時啊！做咩又出啊？做咩又出啊？意外，唉，咁係啦，今季我會點睇？今季我會覺得好極端，其實。今季唔係日常就係黑噶咯喎。係。除咗幾套例外之外，今季唔係日常就黑。有日常有黑嘅，有咩作品？我要睇後宮。唔係黑可以係咩？後宮。肉。可以係熱血，可以係肉，可以機械人，可以係懸疑，可以係咩？後宮係咯，機械人一套黑鞋咯，黑鞋咯，影相聲要機有文圖，咩 3套咯，3套鞋機。Marcos 成日 idol 翻嚟啊，Marcos idol 翻嚟噶，係咯。所以今季我覺得會比較極端，同埋真係我唔知係上咩啊。影相聲文豪，全部都熱血嚟嘅。雙星熱血咩？雙星30秒翻，都係廣告嚟嘅喎。佢媽咪佢咪肉咯？唔係佢係畫得好漫畫咯，佢係同埋好 game 咯。明明仲有四天鵝學字。佢唔係肉，你老味。我哋再肉翻。嗰個係思想護衛啫。污毛女啊嘛，有咩？咩污毛女啊？跳神樂嗰陣喺度做健身體操。
叫健身舞睇緊嘅。係啦，就咩大家睇係咯，或者大家有咩想我哋下個月講嘅，可以留言講下啦，係咯。卡班我唔使講啦，卡吧，搭船河咯。走啦。你走啦你。你走啦，你走啦你。PDQ 啊，我會考 PDQ 啊，我會考慮下嘅。魔法師 PDQ 啊，啱啱出齊第4個變身。走啦，即走啦，走啦。喂 PDQ 我會考慮下，如果我睇得晒嘅話，睇得到嘅話，點啊？即係有啲熱門嘅新番，係咪下個節目？係啊係嘛，佢就係可以開始啦。時間係差唔多，時間就差唔多，我哋真係超時咗好耐啦，係啦。係啦，我明話要嚴格執行呢個時間管理。係啦，係咯，唉，就根本冇呢樣，唔係遲到就得㗎。好似係喎，有好似係喎，係咯。好啦12點已經有。下集講咩咧？就下集講咩？係啊，大家可以留意俾啲意見啦。係日常番你可係啊，大概日常番。因為今季都講咗3套黑。叫做黑 so far 叫黑嘅番啦，下集可能講下日常，或者大家有咩想我哋講下嘅，咁啊可以睇下，可以留言啦。捉卡 game，我捉卡 game 都唔差，捉卡 game 係唔差。咁啊，講字尾。某程度上好過文豪味嘅犬我覺得。差唔多咯，我覺得。Pretty Q 話始終唔同類型。咁係啊，係咯。時間差唔多啦，我哋自己交場啦，係啦，拜拜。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